喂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Dos Channel。今日我帶大家嚟全 GTA 食嘢最平嘅地頭。咁我哋將會食新河邊呢間福裕樓餐廳啦。咁其實我哋已經約咗個朋友喺入邊，佢已經等咗我哋30幾分鐘，所以我哋入去啦。佢個門口咧好唔門口，好似後門咁，唔知係咪呢度入去？呢個入到嚟呢一個先至係餐廳嘅正門口。後嗰個係通嘅一度。跟住佢話喺門口。咁啊嘢食咧就唔算多嘅，咁咧但係佢手寫咧就加一加錢啦，叫加價錢，由4.6咧變咗4.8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快啲叫嘢食啦。咁呢度除咗點心咧，仲有啲所謂嘅特價粉麵啦。咁但係其實都唔係話真係好特價，14蚊。喺呢頭咧10幾蚊可以食到更好嘅嘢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燒賣咧一叫咗之後5分鐘之內就上咗啦，亦都係勁大粒燒賣，而且上面嗰啲蟹子啊都係真蟹子，唔係紅蘿蔔嚟嘅，勁大粒燒賣，大福一樣咁大粒，咁啊試一試啊！人哋可唔可以俾個辣椒油？勁企改攞嘅呢個，我見唔到另一隻真係幾啦。咁啊燒賣咧都係普普通通啦，一大嚿肉，但係好似有啲筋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問佢攞嗰個辣椒油咧，拎送上嚟嗰個姐姐就話要幾台先拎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又見唔到，除咗佢之外，其他即燒賣只可以合格，因為佢有筋。呢個咧就係蝦腸啊，咁樣佢豉油咧已經係每一個台上面拎嘅一樽，你中意落幾多落幾多。咁啊，我哋中意多豉油。係啊，腸粉都大特寫。咁呢個腸粉皮咧就咁睇落咧係比較厚嘅，食落去咧都係真係比較厚。咁蝦咧佢係大隻嘅，咁但係咧呢啲蝦咧，第一係雪蝦，第二咧佢仲有雪味，冇辟到個雪味，所以咧你問我就覺得真係麻麻。咁啊蝦餃咧都到咗啦，然之後咧就係呢個牛柏葉都到咗啦。個牛柏葉咧就係普通牛柏葉質素，調味咧其實都係普通麻麻。跟住試一試呢個蝦餃，佢個蝦餃個皮咧又係極厚啊，咁我已經不抱期望。咁啊一樣咧，個皮咧又係極之厚啦，然之後咧亦都唔香嘅。咁呢個蝦咧亦都係有雪味，咁所以咧0分。咁啊再試一隻辣味鮮豆餅啦。咁多樣嘢入邊嚟講咧，呢個外形係最靚。咁啊試一試合唔合格啊？我而家已經將個比分標準睇到合唔合格。咁呢個藕餅咧都算叫做合格啦，但係完全咧係食唔到辣味嘅，就係豬肉咯，蓮藕咯，食唔到辣味嘅味道，而且個肥豬肉咧都係比較多嘅。個蓮藕餅咧，我食到入邊佢有臘腸，咁因為我本身係唔食辣味嘅人啦，所以我對於嗰陣味咧一食我就即刻 feel 到出嚟，然後跟住佢個蓮藕嗰啲粒粒又唔係好明顯嗰種啦，主要係筋我覺得係。咁我頭先試咗個蝦餃啦，試咗個蝦腸啦，試咗燒賣啦，試咗牛柏葉啦，總括嚟講咧係得個燒賣叫做好食啲啦，蝦餃啦同蝦腸啦，佢嗰啲蝦咧入邊啲蝦全部都係冇味嘅啦，跟住蝦餃個皮又勁厚啦，然後跟住牛柏葉咧佢都係冇味嘅咯。我點咗辣椒油啦，個辣椒油又唔係好香咁樣樣啦，所以食基本上佢啲嘢全部都係冇味嘅。好啦，再試一試個安蝦鹹水角。點解會叫佢咧？因為佢係一個大點，我哋好少都見到一個鹹水角咧係大點。咁佢嚟到咧係勁大粒嘅。咁啊，但係根據佢呢度個黃色咧，都係不抱期望咁樣試一試嘅。繼承咗一貫嘅特色，勁厚皮。佢出邊咧係脆嘅，但係入邊咧呢個皮咧，以鹹水角嚟講咧，佢呢個皮咧唔夠糯，咁所以咧都係麻麻。咁啊，但係佢餡入邊好多，試一試油個餡先。咁啊，食完呢個鹹水角咧。佢都值得一個普通嘅合格分數嘅，因為至少咧佢起碼夠熱同夠脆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千呼萬喚始出來嘅官腔餃到咗啦，外形睇落唔錯嘅，但係見到佢個碗咧，唔知係污糟啊定係有啲漬喺度啦，試一試佢。咁個湯咧就係有啲蝦啦、蟹柳啦、同埋冬菇啦，咁其實都冇乜特別嘢嘅。咁啊，但係佢個調味咧 OK 嘅，因為佢夠濃。咁我可以冚到佢其他嗰啲蝦啊冇乜味啊有雪味嘅問題。咁啊陣間睇下老婆食完之後有啲咩感想啦。依家呢就到我試下個灌湯餃，好鹹啊！佢唔係味精係鹽吧，好鹹喎，已經不負有任何嘅寄望，佢就係鹹。因為佢湯實在太鹹咧，都係交翻俾老公食，搞唔掂。放去咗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大家好，咁啊已經食完啦。咁啊總括嚟講呢間嘢咧，我哋係唔會再嚟。第一，佢嗰個食物質素咧最多只係合格。咁
咁有好多咧，我哋覺得係完全係0分嘅。咁啊，希望今晚咧就唔會肚痛啦。啱啱老婆俾完錢啦，咁最尾咧佢只不過係寫咗一個數目係49個2， 49個2，咁咧就冇俾任何嘅單據。咁咧呢49個2本身我哋係唔知道有冇包含小費啦。咁啊老婆就俾咗49個2。咁然後跟住我拎翻啲找續，跟住佢就追出嚟話冇小費，跟住我是但咁我俾5蚊你啦咁。因為老實講，佢嘅服務咧都唔算話係有，即係不如我哋問佢攞個辣椒醬，佢都話冇辣椒醬，問第二個人拎啦咁樣。咁呢個就唔覺得佢係一個好好嘅服務質素咯。不過唯一最好嘅服務咧就係喺呢度冇乜人，係啦，所以你可以坐好耐，基本上就係咁樣。好啦，我哋咧而家去睇燒味飯。我哋咧嚟到大名鼎鼎嘅最平嘅燒味飯啦，6蚊單拼。咁除咗鴨之外，咁我哋咧就睇下今晚會唔會買嚟試一個。喂，大家好，我哋已經翻到嚟啦，而家就同大家開箱呢個佢嘅燒味飯啦。咁首先咧就呢個瘦叉飯，咁咧真係好瘦嘅。咁咧其實已經過咗幾個鐘噶啦，呢個係我哋嘅晚飯。咁啊試一試呢個瘦叉好唔好味啦？絕對屌打咗晏晝嗰間酒樓，好食太多。咁個飯咧係偏腍嘅，即係好易入口嘅，但係未去到爛啦。咁美中不足咧就係我哋有叫佢俾葱油我哋，咁佢就冇俾到啦。咁但係啊，就我哋自製咗葱油。咁啊而家試完呢個叉燒飯已經係合格水準有餘啦。佢就係唯一嘅係個物質唔夠。第二樣嘢就係試一試呢個燒肉飯啦，都係6蚊。咁咧呢個燒肉咧就已經用咗氣炸鍋去翻炸，再擺翻上嚟嘅，睇落去唔錯。咁你整完個皮之後咧，當然係脆啦。咁就試下成嚿食埋佢啦。條味冇過鹹 ，OK， 幾好食。咁咧肥瘦咧都夾雜嘅 ，OK 嘅，唔算太肥，亦都唔算太瘦。份量就冇得頂啦，份量呢度10幾嚿。你喺香港食30蚊，佢可能都係俾4、5嚿你。同埋佢係冇骨嘅燒肉。咁唯一美中不足咧，就係佢冇俾嗰個芥末我哋啊。可能佢 expect 每個人呢度自己都有一支芥末啩。咁啊，鏡頭攞開啊，大家！紙巾，攞紙巾。又扭喺鏡頭邊嘅呢度。咁試一試埋咧，佢隨餐附送嘅豆漿啦。豆水，再試一試埋咧，清澈如水嘅湯，係味精嘅味道。咁咧其實佢又係得俾你揀湯或者豆漿，咁所以我咧就每樣揀一個試一試味。咁但係咧可以講話佢都係送俾你執下個口用嘅啫。簡單嚟講，6蚊一個飯一個湯，仲包2條油菜，超值。咁但係咧留意翻咧係現金 only，咁6蚊咧就已經包埋稅噶啦，10分之抵。每日食咧包保變肥仔。下集見，拜拜。Just this